好開心啊！今日咧可以有機會咧接觸到年青嘅護士，即係未來我哋護理界嘅一啲即係棟梁咧嚟一齊傾偈同埋分享，同埋了解一下即係而家即係佢哋遇到嘅問題同埋困難。咁你哋介紹下自己先咯。Hello，我係Year 4嘅MU Nursing Student，我叫 Helen。我而家係5年班嘅護士學生咁樣啦，我叫 Bobo。即係差唔多畢業噶咯喎，5年班差唔多畢業噶咯。咁當年你點解會想即係投身呢個護士行業嘅？嗰陣係好想可以幫到多啲病人啊，即係我自己係共情力比較強嘅人，咁我好想我自己可以盡一分力去幫手照顧佢哋，去減輕佢哋嘅痛苦咁樣。咁你呢？我係因為咧，我中學嘅時候有做過好多義工噶啦，即係我不嬲都係好中意幫人，因為我覺得護士呢一個行業咧係直接面對病人，係一個最直接嘅途徑，可以幫助到人。經過呢4、5年嘅磨練啦、學習咧，你有冇覺得你哋即係個諗法有冇唔同咗？係成熟咗啊？定係覺得咦，同我以前入嘅時候會有唔同啊？即係點樣樣㗎？我就覺得咧，其實係冇變到嘅，即係個初心都仲喺度，即係都仲係好想幫人，而且咧你係即係我哋有啲所謂嘅吞士啦，即係我哋有返即係做實習啦，去醫院，咁你會發現咧當你見到啲人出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會好開心嘅，即係覺得真係幫到人喎，我哋呢份工作咁樣。你嚟緊就嚟，你就嚟，即係開始真係做嘢咯喎！咁你點啊？你個準備，你覺得係有冇 ready 未啊？嗱，我就咧聽到就係話，因為護士流失率比較嚴重啦，我聽到就係可能有一啲經驗嘅護士就可能會離開咗公營機構啦。咁又好似有一啲類似係青黃不接嘅情況，你即係我聽到翻嚟有咁嘅情況。咁你作為即係聽咧？你覺得個感覺有冇個壓力，或者你會覺得啊呢個係一個挑戰啊，或者係點樣呢？我覺得壓力就一定有嘅，即係好大嘅挑戰添啦，甚至係即係但因為你出緊實習嘅途中，其實去過好多唔同嘅病房啦。其實咧嗰種高壓嘅環境，即係見到好多好年青嘅一輩啦，即係可能大我哋1、2年嘅同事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哋嗰個壓力都真係好大嘅，即係有好多位係可能我哋學習嘅階段未必接觸到，但係一畢業就會要處理好多唔同病人嘅事情啦，跟住即係有好多行政上啊、文件上嘅嘢要處理啦，即係個 workload 會好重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而家作為學生，其實我好坦白講係未 ready 嘅，即係仲有好多嘢需要學習咁樣。係啊。咁你呢？你個感覺點啊？我主要係覺得係人手嘅問題咯，即係如果你話係護士嘅壓力嚟講嘅話，即係一個人可能處理緊好多唔同嘅病人咁樣，咁佢哋有啲可能忙到連飯都冇得食。都係嘅，因為人口老化咗之後呢，其實病房嗰個病人嗰個 complexity 係高咗。以前嘅病人都多嘅，但係可能某程度上，因為比較年輕啊嘛，人口當時冇咁 complex，咁而家真係 complex 咗，係真係需要多啲嘅照顧。咁人手多啲係需要，我自己覺得。正話都講話啊，有啲嘢喺學習嘅時候冇見過，出嚟嘅時候見過嘅時候，會唔會話覺得喺成個嘅 training，你覺得係咪都可以夠，或者啊原來學海無涯嘅？你可以上去都仲有好多唔同嘅，你會覺得係點樣去睇呢一樣嘢？你有啲咩嘅要求？我覺得學習嘅機會其實就唔會嫌少嘅，大家都係點解好多嘢學習緊嘅時候接觸唔到咧？就係即係好多人佢哋忙啦，啲病房嘅同事，跟住變咗佢哋冇呢個時間去教我哋。咁之餘，我哋又未必可以去處理呢一件事，但係我哋如果畢咗業有排，我哋就要揸正去處理咁樣啦。咁就變咗嗰個過渡嘅時間，其實就即係好似缺失咗咁樣咯。係啦。明白明白。12月7號立法會選舉，記得投票啊！